好，大家好，有我倫斯，係啦。咁今次咧玩呢一個 game 咧，點解黑畫面咧？一開始咁就因為咧佢撞唔知點解隻 game 撞咗個 output 啊，咁所以咧我要入咗 game 先，入咗 game 我先至駁翻嗰個 HDMI。唔係喎，真係唔得喎。好搞笑嗱！你一掹你一掹佢就可以出翻嚟啦。點解咧？我試下其他啦。我試多次先。咦？佢係全畫面就會撞嘢嘅喎。嗱，如果我 set 唔全畫面呢，就冇事。咁好啦，我哋就唯有唔全畫面玩啦，真係好水格啊！呢隻 game。但唔知點解，因為我試好多次都係，即係因為佢full screen 係玩到嘅本身，但係如果你一播 output 去 HDMI 咧，咁就唔知點解咧就會即係即係咁強制quit game 咁，我又真係唔知點解，所以就冇計啦。咁啊唯有即係唔係full screen 啦。咁但係都一樣嘅，因為本身呢個 game 咧點講啊？平時我玩咧 full screen 咧都流暢嘅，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睇下。嗱，我玩咗好多啊隻 game 其實都已經，我大家睇下流暢程度唔錯㗎。嗱，可以劈揾刀劈啊！哇，好開心啊！你知點解要劈嗰個嘢落去啊？因為下邊有啲老鼠，有啲老鼠群咧，哇，專門係食屍體嘅。但係食屍體之餘咧，嗱，見到啊，哇，好多老鼠啊！佢會追人嚟咬嘅。如果你得一兩隻咧嘅話咧，咁其實冇問題嘅。嗱，我呢個係瞬間，即係短距離嘅瞬間移動啦。咁如果佢得一兩隻冇所謂嘅，咁可以殺死佢嘅。但係太多嘅話咧，就係佢殺死我咯。所以咧就好驚險嘅。其實係對住佢哋啊，你睇幾多？唔玩啦，我用瞬間移動離開算啦。唉，唔好煩啦。因為如果唔係俾啲老鼠追住咧，就好大鑊㗎。啊！我用高速移動先。冇嘢玩，冇嘢玩走。我要高速移動啦。呢個 game 係我玩落係幾好玩嘅，應該玩即係已經玩咗係。即係如果以版數計，玩咗成都3-4版㗎啦。如果要當佢用版數嚟計嘅話，嗱，聽到嗰啲接聲啊！喂，哇，好驚老鼠，好驚俾老鼠圍攻。嗱，我好辛苦先至刪咗個，因為有個電網嘅，因為周圍都係一啲隔離區咧，係啦。咁我而家試圖去挑機啦，因為前面咧有一紮嘅侍衛好鬼煩嘅，但我應該靜雞雞埋埋佢嗰啲，因為嗰紮侍衛真係煩到嘔。哎呀！大家知唔知我點死啊？
我啱啱就係死喺一樣嘢上面，就係嗰個我啱係死喺一樣嘢上面，就係嗰個電網咧。因為我瞬間移動衝咗埋個電網度咧，所以咧就死咗。哇！搞啲咁嘢，突然間喂，唔記得 set 翻咧，係啦。係咯，暫時咧，咁我都係咁樣錄法啦。咁但係之後咧，咁我喺即係得到即係最後版本嗰陣時咧，咁我就會 set 埋佢嗰個即係 FP，即係 set 埋啲唔同嘅 data 喺個畫面喺個熒光幕上面，咁等大家可以睇得更加清楚方面啦。係呢個 game 其實真係幾好玩嘅，但係頭先我即係意外死咗先啦，即係離鬼晒譜嘅啫。我呢度爬落去先，呢啲又唔俾我入去。哇！咦？有料到啊！前邊衝埋去先，啲辦公室。咦？可以入嘅喎。好，咁我入去辦公室先。但好奇怪嘅就係呢隻 game 咧 ，full screen 全畫面嘅話咧，就會即係強制令到我 quit game。我試過好多次都係咁樣，所以一定係嗰個 full screen 嘅問題。咁我今次頭先試咗 set 咗唔係 full screen 咧，就入咗去啦。係咯。哇！哇！好搞笑啊！哇！一槍爆斷咗隻腳，隻腳唔見咗呢條。咦？頭先我聽到有人講嘢喎。有人知道唔妥當，但係唔知邊度揾我。傻豬嚟嘅，好洗劫佢先。哇！好多汁啊！食個麵包先。呢個杯唔使啦，因為呢杯其實要嚟去引翻啲人注意嘅啫，冇乜用嘅。咁大家留意到咧，咁就隻 game 基本上都流暢嘅。咁但係我都俾大家睇下嗰個 setting 啦，我都唔記得俾大家睇個 setting 先。嗱，個 setting 就係咁啊，建築細節就高嘅，環境光咧就開咗，係啦。即係其實咧，即係我啲效果原則上都有開嘅，咁但係都 OK 喎。即係如果我想再流暢啲都仲得嘅，即係我再嗰啲全部刪晒啲效果佢咯。哇！正，健康不老藥啊！哇！飲水先。飲完啦，唔飲啊！我去執先。好多嘢食啊！食完就走，有咩汁啊？釀酒區，
嗱，佢呢個有個時窿嘅系統咧，就係咧我可以咧，即係喺個 key hole 嗰度咧，即係裝下啦，係咯，幾得意嘅呢個系統咯。咁啊，及咗有冇敵人先至出去咯。咦？呢度搞咩咧？攀過去先啦喎！哇！點入去大佬？咁多老鼠，真攞命嘅呢度。但肯定有着數咯，係咯，肯定有嘢攞咯，但係好難搞咯咁樣。即係我點？即係其實有個方法嘅，咪抌啲嘢落去先咯。嗱，咁有嘢睇啦。都係講啲好殘忍嘅事實啊！唉，唔鬼搏住黐線啊！即係你入去咧，要同啲老鼠對抗，真係難搞嘅啫。好，哇！點解啲老鼠嘅？哇！隔龍斬佢唔死啊！真係呢個系統咁鬼認真嘅，隔住個龍斬佢唔死喎，竟然。我睬佢都傻啦，懟冧咗先啦！即係落單嘅老鼠，梗係要第一時間懟冧佢先啦。幾有手尾我哋呢啲。得睇完啦，無聊交代劇情嘅呢啲全部都係，但好鬼多呢啲咁嘅交代劇情嘅嘢咯。係咩？即係講啲鼠疫，即係其實講緊嗰個故事嗰個中途嘅發展咯。係唔睇啦，算啦。我哋專心玩，正喎，有弩箭喎。因為我其中一即係我其中一個武器係嗰啲弓嚟㗎。子彈正。咩執啊？唔係唔使。好，搞掂咗啦！咦？哇！有冇嘢執啊？咦，冇得執啦，算，冇得執走啦。算，仲有咩地方未行呢？度得返嗰個咩咯？好，我哋依家要睇下個窿啦，睇下有冇人先，唔覺有人，開門啦。又係，算，又係講故事呢啲，未有嘢執喎。懷錶啊，值錢啊，即係執到錢啦。哇！麻醉弩箭啫，嘅麻醉弩箭咧，令到啲人暈低，即係瞓低咧就唔會死嘅。但係其實都冇乜分別，因為嗰啲暈都唔識喐嘅。咁頭先就走埋去會點咧？補多兩刀咯。喂，有人啊嗰邊！你死啊你！見到啊我！哇！我真係好殘忍啊！但係冇辦法啦，我見到佢喺度驚硬咯，咁我驚佢暴露我行蹤，所以我就懟冧咗佢先啦。唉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洗劫下先，走得。其實我都唔想嘅，你冇逼我啊嘛。好，我哋偷睇下先。哇！入面乜都冇，就得老鼠喺度。好，搞掂。呢邊應該有人，係咪先？表面就冇人嘅，咁但係唔好理住啦，一陣先。咦？有個牛頭喺度喎，試下爬上去先。冇俾我整熄咗個燭台啊！好啦，咦？
咦？知做咩？遇到必要時就去清理或者重新擺放書架。而呢個書架肯定有機關都唔使講啦，就係呢啲真係好鬼明顯。喂，但係打唔開，打得開。咩老鼠內臟大佬？咁搞笑嘅，哇！切冇用嘅，冇用就算啦，點解條魚喺度咧？好多實驗嘅嘢啊！唉，算啦，走，呢啲冇意思嘅嘢唔好理啦。跟住又交代故事。唉，算啦，唔睇啦，執嘢先。唉，鎖匙啊，好緊要啊！唉，又要聽錄音。唔睇唔睇啊！喂，唔去住，留翻喺度先。有書架唔搞得啊嘛，咁即係話，咦，係啦，我都估到書架係有料到嘅，係咯，書架唔搞得咪即係有料到咯，入去呢個，哇，秘密房間啊，哇，老鼠內臟啊，有咩用咧？哦，呢個 sample 嚟嘅，可能係要嚟破解鼠疫嘅，之後要嚟，哇，呢個 game 真係唔簡單嘅啫，即係佢唔係淨係嗰啲動作 shooting game 就算數，而係即係個故事都好重要，又要去解開嗰個謎，又呢樣嗰樣咁樣，所以有好出色嘅 game 嚟嘅，所以有心玩真係要玩呢隻。即係如果大家即係揾 game 玩嘅話咧，呢隻都幾值得玩。雖然唔係一隻新 game，舊 game。哇 ！sorry， 老鼠都唔放過。冇嘢執喎呢度，唔會開門嘅。呢個唔係頭先裝嗰度好似係。係咯，件嘢斬大佬。有啲咁秘密咧？誒，我聽到有人入咗嚟，唉，睇住啦，我射死佢先，我用槍射死佢先。咦，去邊啊？個人未嚟到喎，咁我執下嘢先啦。唉，算唔睇。個人未嚟到，我唔理佢住啦。我一陣出去就懟冧佢啦。得，唔睇。大家有興趣可以 pause 咗玩嘅慢睇，我就唔睇啦。去邊啊？我明明聽到把聲啊，冇鬼咗嘅。唔通落咗下邊？唔理啦，去下邊睇下先。因為二樓其實我明先未掃晒，應該二樓有人嘅應該。
不過部機已經越嚟越易啦，因為冇風扇版咧比較麻煩。好啊，咁喺臨完結呢段片之前，我就同你哋玩大決戰先。明明聽到有聲㗎，去咗邊呢條友？哦，唔理佢啦，食個麵包先。咦，咩嚟㗎？好。去咗邊呢？哦。唔見人嘅。搞咁耐都係唔見人就算啦，唉，我哋出去啦。因為部機已經好熱啦，依家，所以咧差唔多係隨時佢自己會 quit game 嘅。因為免佢 quit game 咧，咁我就衝嚟先。好，我哋去呢個克拉夫大道啊。嗱，由於呢個係一個視窗模式嚟㗎，所以咧其實我可以拉一拉佢，拉唔喐添。啊，得喎，其實拉咗我唔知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啦。咦？哇！點樣落去呢個？好。咦？係咪頭先我入嚟嗰度咯？係喎。哦。我明啦，頭先嗰度係我出翻去嗰度，咁冇乜特別啦。哦，即係我頭先嗰間打我玩完嘅先啱啱，但係應該有人傷冇啦啦頭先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嗱玩最刺激嗰個位啦。吹咩？我有槍，你真係吹我唔脹。哇！冇子彈添，冇子彈就咁嚟啦！哈哈哈！我啲催眠戰嚟嘅做咩？死未？我費同你直接打催眠戰係嘛？瞓低係嘛？失去意識啊？冇啦，依家唔係失去意識啊！俾我劈咗幾刀就冇得失去意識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就係要咁樣咯。哇！爆炸！喂，咪住先，等我俾翻啲第二個箭先。哇，好危險啊！好緊張啊！我而家，因為我話中咗嗰嘢先。哇！好有寶能源啫！哇！唔夠打！衝啊！哇！好彩殺得死佢啫！哇！我爭啲死啊頭先，補咗能源都冇用啊！
攞個心出嚟先。呢個心咧就係可以即係要嚟即係 check 下附近啲 data， 一個 scanner 嚟嘅，基本上係。哇！係啦，咁玩到呢度咧差唔多啦，因為我都費事熱得滯部機。好，咁我就 save 遊戲先啦。係啦，咁大家記住呢個 game 係好即係都幾流暢，好值得玩嘅。係啦，好咁。今次就片就咁上下先啦，已經80幾度啦，見到最底個溫度咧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。